好嘛？你好，你好。今日我哋 TVB 23週年台慶喎，咁咪應該講翻幾個好說話咁。好啊，你先啦。好啊，咁我就祝 TVB 咧就生日快樂，就一年勝一年。嗱，都係呢啲咁嘅行嘢啦。我啲行，係咁你啲咩咁高明啊？我啲高啊，我就恭祝 TVB 咧能夠連生貴子，馬到功成。連生貴子，連生貴子即係每年都能夠生產一啲質素極高嘅節目。啱嘅啱嘅。喂，咁乜嘢叫做馬到功成啊？馬到功成就恭祝各藝員同事上到去藝員經理室傾約嘅時候能夠馬到功成。要啦，一定要一定要。你知啦，藝員傾約艱難啊。喂，周星馳唔係啊嘛？你而家當紅炸子雞，你傾約點會有艱難啊？一樣有咧。我唔信。你唔信啊？你做下我做經理啊？係咪啊？試一次咁多。好啊，好啊，各入嚟。經理，喂，周星馳，喂，你呢排啊不得了啦，你豬籠入水啦。冇。點解有咩貴幹啊？冇啊，經理。你知啦，我份約咧就滿啦。係啦。咁你知而家樣樣嘢都貴咗。係。咁我又要供車啦，又要養我阿媽啦，又要供樓啦，又要養兩個妹啦。咁所以希望咧，我份約續約嗰時咧，就希望經理咧就酌量加我。周星馳咩啊？你呢2年做唔夠 show 喎。係啊，因為公司最近呢幾年都派啲古裝俾我做。明白嘅，其實咧就公司對於一啲做唔夠 show 嘅同事，不嬲都抱住一個非常容忍同埋好理解嘅態度。因為未必係藝員嘅錯，可能係公司兼顧唔到咁解嘅啫。咁所以我哋不嬲都好投契傾得。嗱，前2日咗邊個又落嚟，咁佢都大家傾得好開心㗎。但係佢有一樣唔好。咩？佢不單止做唔夠 show，佢仲要求加人工喎。咁？唉，呢下真係冇辦法啊嘛。咁你已經做唔夠 show 啦，即係話你唔使做就有錢攞，圍起條數啊！喂，你人工每個 show 啊大多過阿姐噶咯喎。咁阿姐係全台最大噶嘛，咁你係咪想大過阿姐？唔係，梗唔係啦。咁咪係咯，淨係你呢種諗法應該攞入去道具部啦。攞去道具部做咩啊？圍住嚟揼啦。攞個錘啦。咁啊好啦，我哋都算啦，都由佢啦，係嘛？咁你仲話要加人工？你咁嘅諗法直情係喪盡天良啊！咁我哋經過開會嘅時候，當一個人佢有咁嘅諗法，就即係完全對公司一啲感情都冇嘅，冇感情就唔方工作會投入㗎。所以經過開會分析決定咧，將佢放棄。即係點啊？即係炒佢魷魚。唔慢，但係你頭先周星馳啊，你係。周星馳，你正話係咪有咩嘢要？冇啊，冇講過嘢。唔係你入嚟做咩咧？冇啊，我入嚟攞本香港電視啫嘛。咁你隨便啦。所以話咧，咁樣根本上我哋呢啲就做唔夠 show 就傾偈就好艱難。唔係噃，星仔，我做夠 show，我爆 show 傾偈一樣咁艱難噃。點艱難法？嗱，唔信你又調翻轉，你做唔慢，但我做經理史子啊。喂，嚟啊！個入嚟。喂，經理。喂，達哥。係啊。喂，你好世界呢輪又拍電影又剩啦。喂，點解揾我咩事？唔係，我啊想話咧，就出年係百物騰貴啊！我份約就嚟滿啦，想話咧能夠酌量加。喂，達哥。點啊？爆 show 啊！係啊！哇，你又好啦，有份人工又爆 show，又拍電影，豬籠又咗。喂，你小心啲年尾嘅稅單啊！喂，有冇儲呢個錢啊？有。唔好立亂賭錢啊！冇唔賭。其實我哋公司咧就一直好中意啲同事爆 show 嘅。呢前2日啫嘛，邊個咪又嚟傾入約？佢一樣係爆 show 啊！係啊。我哋好開心傾得。但不過佢有度唔好喎。點樣啊？佢要求加人工喎。係咩？我話有冇搞錯啊？你竟然要求加人工？你已經有爆 show錢，又有份正式人工，你而家人工多過阿姐喎，你竟然要求加人工？你咁樣做法簡直係無良啊！簡直應該拉入道具部都唔止，仲要拉去美術部。拉美術部做咩咧？黏住佢啊！黏嚟做咩咧？佢第日公司有用噶。咁樣。咁於是我哋分析過之後，開會之後覺得佢應該咧對公司完全冇感情，於是確定對佢放棄。咁樣啊，所以咧爆 show 又慘，就唔爆 show 又慘。係，照計就係嘅。其實我哋都係錯嘅。諗深一層咧，我哋應該對公司有啲感情至啱。都啱嘅。咁其實我哋都應該報答公司。要㗎，所以我決定由今日開始咧，將我嘅人工減一半。我決定由今日開始要求公司知我頭到，拍我古裝，吊我威，將我做到人似人，狗唔似狗。我決定將我銀行嘅儲蓄咧，少少儲蓄奉獻俾公司。我決定叫埋我阿媽一齊嚟呢度洗廁所抹地，嚟報答公司對我多年嘅栽培，唔收錢。喂，我哋今日講開講啊，喂，今日你有冇錢收啊？未講過。未講過？係啊。唔係啊嘛？我以為同你講咗咧。冇錢收，講咁多嘢做咩？喂，咁係咁，只講兩句算啦。好啦，咁啊祝公司又生日快樂啦。一年好過一年係咁啦。係咁啊。拜拜。